時咧，你問佢嘢咧，佢可能等好耐佢先覆嘅，搞得我哋咧就唔知點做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ing 汪啊。今日我哋好榮幸邀請到首位女嘉賓上嚟分享下成功案例。因為我上一次咧直播咧個反應咧非常之熱烈啦，好多人都想知道咧究竟佢點樣申請成功。係啦，呢位就係叫 Crystal 沈小姐啦。Hi， 大家好 ，Crystal。我哋公司咧就做啲電子零件啦，好似係電腦入邊嗰個咧散熱嗰樣嘢，即係風扇仔。其實咧大型電腦咧都要散熱，嗰個咧就係佢哋做啦。係啦，仲係啲好知名度嗰個品牌。點解我會知咧？因為個申請我做噶嘛。係。聽講你哋最近都有啲新項目喎，春晚跳舞機械嗰個零件都係你哋去提供嘅喎。好榮幸，我哋就即係用咗我哋嘅零件啦。咁我相信咧係 AI 呢個熱潮咧，我哋都可以入到呢個項目入邊咧，發展嘅空間同埋想象力好大好大咯。非常好啦。公司同埋工廠嘅規模都 OK 嘅，咁但係咧，我哋就遇到一個問題，就係想擴展啦，因為個產品咧都好有即係前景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想買多啲設備啦，增加啲人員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遇到呢個資金嘅問題啦。我有同啲朋友傾過啦，朋友咧就同我講，咁你可以申請香港政府嘅BOD 喎。咁可以真係啱啱好可以幫到你公司同埋工廠嘅發展啦。不過我記得你當初好似我識你嘅時候咧，你同我講話其實我了解咗好多噶啦，跟住咧好似又話揾過第二間做嗰啲係嘛？哇！即係大家好似合作都唔係咁順暢啊！有時咧你問佢嘢咧，佢可能等好耐佢先覆嘅，搞得我哋咧就唔知點做好。